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而家去緊樂湖居咧，去睇一間而家全城最抵嘅兩房啊！而家講緊兩房嘅成交價錢咧係380萬去到408萬都有嘅，但係呢間放盤只係330萬，佢係正常嘢嚟嘅，不過只係好低層啫。係啦，好 ，let's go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樂湖居呢一個低層嘅兩房單位啊，實用面積448尺，而且咧佢係而家我哋嘉湖山莊裏面咧放盤咧最平嘅一間啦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去參觀一下先。好啦，一入到嚟單位咧，見到客飯廳間隔都好分明嘅。咁另外咧，因為呢個係低層單位啊，咁望出去咧其實都好舒服，係樂湖居咧自己內園嗰個景觀嚟嘅。好啦，咁飯廳咧都剛好擺到小飯台啦。另外咧就係廚房啦，廚房咧用咗一啲淺色嘅櫥櫃做裝飾，望落都好光猛啊。咁旁邊咧都預留咗啲位置可以擺埋洗衣同埋雪櫃嘅。經過走廊咧，首先就係第一間房間。四四方方擺到睡床同埋衣櫃，不過浴室咧就係原裝嚟嘅，所以可能預翻少少成本去裝修啦。好，最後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，見到做咗雙人床上埋個窗台，咁後邊呢都擺咗一個高身嘅衣櫃啦。另外景觀呢都係內園為主嘅。好，咁啱啱兩房單位參觀完畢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仔咧記得約我睇樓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